你咪香港報案話俾人哋打劫嘅，啱啦！依家我已經捉到疑兇啦，你咧就要幫我翻去香港咧協助認人啦，同埋協助我哋做檢控嘅程序咯係啦，咁呢個咧就麥基立都承認係佢嘅 ，OK。咁我問個神探話：咁佢點啊？咁佢話佢第一個就係好驚訝啦，跟住好嬲咯。佢一路嬲到上 court 咁都係好嬲嘅，因為你呃我嘛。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又有我身邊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我哋今日要講嗰單案件咧，就係都係同阿神探麥基立英文台嘅系列咧就有關嘅，因為佢由1972、73年嘅時候就已經服務香港警察㗎啦，咁做咗都成20幾年㗎，咁直至到退休嘅。咁咧就最近就機緣巧合嘅認識咗佢啦，咁佢咧就將佢警察生涯入邊咧幾宗好大嘅案件咧就做咗一個口述歷史，就幫我哋記錄落嚟。咁咧就由何友標咧去訪問佢嘅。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危險人物2.0英文台嘅麥基立神探麥基立嘅特輯嘅。咁跟住落嚟，我哋都會有一啲刑事大律師啦，就處理過好多大案嘅啦，咁都會做一啲佢哋嘅即係關於香港重案嘅特輯。點解係咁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大家年紀都開始大啦。咁尤其是而家好似我哋法律界入邊有啲好叻嘅大狀啊，甚至有陣時法官啊，佢哋都年紀去到70過外啦。咁如果我哋唔將呢啲口述歷史寫低嘅，或者做一個記錄嘅話咧，咁就冇晒啦。好似我哋今日講呢單案咧，發生咧就喺呢個1977年嘅，係3月嘅。咁嗱，呢個案雖然係發生1977年3月啦，我哋仲可以喺啲中文報紙度揾到有限量嘅資料。咁但係咧，要去睇西部嘅資料咧，就已經係越嚟越困難啦。因為南華早報自己啲資料咧，個 archive 咧都唔係可以上網咁揾到嘅，即係都要經過好難嘅好多步驟。咁同埋案件奇怪嘅地方咧，雖然係話中文報紙有講到咧，佢有上訴同埋去到樞密院，但係我哋派專人去你派嘅，你講嚟聽下啦。我派咗專人啊，就去咗高等法院嗰個 library 揾唔到嘅，揾咗2日㗎啦佢。係啦，咁甚至乎喺中十呢個叫做樞密院嘅檔案入邊咧，樞密院由香港18幾多年啦，140幾年啊，開埠到1997年，每一單嘅樞密院嘅案件入邊咧，竟然都係冇呢單嘅。咁再做一個離奇嘅地方咧，有啲似咧我哋嗰個鐘坎角女屍案啊。入邊嗰個McLean 咧就咩死 J.G. McLean 咧，佢個名係永遠都唔俾你知噶嘛，係咪啦？但我哋係經過幾痛苦去揾到佢個真名。嗱呢次又係啦，嗱佢呢個兇手咧個名啦，兇手係外國人嚟嘅，先講英國人嚟嘅，係英國人嚟嘅。OK， 咁呢個殖民地時代有啲敏感啦。佢嘅淨係知道嘅資料咧就係叫做加利文，或者係叫做基斯道化金文斯嚇，就總之咧就唔會俾你知道個英文係咩名嘅嚇。咁我哋咧就通過麥基立知道咧，佢叫做 John Clements。咁佢叫 John Clements。咁除此之外咧，就冇任何關於佢嘅資料啦。咁有個大概個樣嘅，嗰個樣咧就係來自咧嗰個警方拼圖嘅，就有一個小鬍子咁樣嘅。咁但係佢真正嘅相片咧都冇點樣睇得到嘅。咁我哋都講一講個案件係咩案件啦，同埋點解會咁敏感咧嚇？咁嚇就呢個，你不如講一講啦。案件咧發生喺1977年嘅3月28號啦，都幾耐之前啦。咁當年麥基立係一個神探嚟啦嚇，咁佢依家退咗休啦。死者咧喺一個地方咧，個兇案現場咧就係彌敦道54到64號叫美麗都大廈。開頭我仲以為係美麗華酒店嗰位添。美麗都大廈而家都有嘅，就喺重慶大廈行過少少嘅。咁如果你話重慶大廈咧多謀殺案啊，多古怪嘢咧，美麗都大廈都唔少得幾多嘅。美麗都大廈都好多兇殺案嘅，即係最近10年都仲有嘅，係好多是非嘅。佢嗰陣時我記得好似5幾定6幾年，佢起好咗之後咧，就已經係有啲業主立案法團嗰啲訴訟咧，係總之呢個地方係不休嘅一啲嘅爭議嘅，不休嘅官非嘅。咁咧佢嗰度就有個招待所，咁其實可能係啲時租酒店啦。個名咧就好有型嘅，叫龍門客棧。
你知唔知點解啊？我唔知嗰套戲有個龍馬洲，我知啊。嗰一輪咧7幾年嘅時候好興啲武俠片噶嘛，拍咗好多呢啲嘅叫武俠片啦。咁龍門客棧但係獨臂刀啊、龍門客棧啊，咁呢個咧都係跟住佢咁嗰個即係噱頭咧，就叫咗係一間客棧啦。佢就記得啦，因為啲人係啦，咁係一間你講得冇錯，係一間時鐘租房嚟嘅。咁啊606號房啦，其實就係咁咧就嗱咁啊就有一晚咧。突然間咧有一個管房就係做嗰個時租酒店嘅管房啦，姓司徒嘅，咁啊安排咗有個女士就帶咗個外籍嘅男子就係卡利文啦，我哋知道就入咗間房度，冇幾耐咧就發生好大嘅英文嘅吵架聲、鬧交聲喎，咁咧佢聽啦，聽下咧突然間呢個卡利文衝出嚟啦，咁啊衝出嚟佢梗係阻住佢咩事啊咁啦，問清楚問都未問清楚就個鬼佬咧就打埋嗰個司徒嘅。一嘢窩佢兜心口窩咁啊，起翻身就走咗啦。入去睇到咧就係一個女死者啦已經。咁呢個女死者咧就係呢個時鐘酒店嘅常客嚟嘅，咁啊姓郭嘅，叫郭燕琴。咁係屬於一個比較年紀大嘅性工作者嚟嘅。咁雖然咧佢係得56歲啦，報稱咁，但係咧當時咧現場發現一啲嘢咧就令到人覺得佢個年紀可能係遠超於呢個56歲嘅。咁佢喺呢個公寓嗰度咧就識得晒啲管房所有人嘅。咁以前咧呢個人呢個死者啦嚇，呢個叫做阿琴姐啦。琴姐咧唔係一路都咁老到㗎。佢以前後生嘅時候，尖沙咀咧係尖沙咀酒吧界嘅4大美人嚟㗎。4大美人之首添啊，仲話係啊。係啊，好靚女嘅。咁咧就亦都因為佢又靚女啦，又識做生意啦。咁佢開咗間酒吧嘅咁講嘅。咁咧就不過咧，到佢年紀大嘅時候咧，佢竟然係愛上咗個後生嘅男人。嗰個男人就呃晒佢啲錢，佢就冇晒錢，冇埋個酒吧啦。於是咧佢就開始吸毒啦。咁佢吸毒之後咧，佢嗰啲美麗嘅容顏就全部都消逝晒啦，又再加埋佢自己又老啦。咁於是咧就走去酒吧度咧，就企喺門口度就賣肉啦，即係咁樣講啦。咁佢咧就亦都有啲人咧就講，因為呢個後生仔咧，呢個頭先你話衝門而出嗰個咧，有一個講法咧就話佢係佢以前已經相識嘅熟客嚟嘅。嗱，但係呢一個講法咧，呢個講法係報紙上面嘅講法。但係呢個講法咧，神探麥基立係否定嘅。咁我都覺得唔信得過嘅，因為點解咧？呢個 Clemens 啦，呢個加利文啦，佢係得24歲啫嘛。佢係行船嘅英國人，行船嘅。咁佢案發嘅時候係跟咗一架澳洲嘅輪船咧嚟到香港嘅，叫做阿哥迪亞號啊 ，Arcadia 啊 ，Arcadia。佢喺嗰度上邊咧就係做廚師嘅係嘛？廚師啊，廚師幫廚啦，即係唔係？即係喺輪船上邊行船咁遠咁耐，咁有個廚師做嘢，一堆廚師做嘢嘅。係啦，咁啊其中一個唔係主廚嚟嘅。咁好啦，咁佢得24歲。咁佢呢啲船都要幾個月咁樣往來啦，即係你話如果佢同呢個比較年紀大嘅阿琴姐啦，有一個好長嘅交往咧，其實就比較難置信嘅，因為佢得24歲，唔通你15歲就識佢咩？係嘛？係咯。不過報道咁講啦，話每一次嘅遊輪嚟到個貨輪啊嚟到香港咧，佢都要揾阿琴姐嘅。係啦，即係話佢會揾呢個人啊咁樣。咁好啦，咁喺個房入邊發現咗啲咩咧？就發現咗一棚假牙先。一棚假牙，然後咧就發現咗咧就一頂假髮。咁咧就根據我哋從阿麥基立嗰度知道咧，除咗假髮同埋假牙之外咧，仲有一個假嘅胸係連埋個胸圍嘅。咁呢個報紙上係冇賣嘅。冇賣喎。咁咧就即係話咧呢一個比較年老嘅性工作者咧，係全部都係假噶啦。根據神探所講咧，就話呢個女人咧係咗嗰個後生仔，即係呢個嫖客啦，以為佢係一個即係個酒吧度見到佢又化晒妝啊，好靚嘅人係好靚噶嘛，又好有曲線啊，跟住又有明明係有牙嘅有頭髮嘅，一入到去之後就冇牙冇頭髮啦。咁呢個都引證咗入咗門口之後都唔到半個鐘頭就大嘈大叫喺入邊。即係鬧晒交啦，咁應該就係佢唔願意俾錢啦。咁除此之外咧，亦都喺現場嗰度咧就發現咧就有打鬥嘅痕跡嘅。係啊，喺嗰個案發單位即係606號房啦，咁啊揾到咧死者啦，佢就衣衫不整咁倒斃咗喺床上邊啦。咁咧額頭同埋頸咧都流血喎，咁啊雙眼乳黑嘅啊，咁咧亦都揾到咧喺側邊一個鋼嘅煙灰缸咧，但係咧就扭曲咗嘅已經，可能係襲擊武器啦，我嚟做，同埋一個台燈咧都係打爛咗嘅。咁啊，其實嗰個煙灰缸係打到咧係不成形㗎啦，已經係全部打到係爛晒嘅。咁同埋咧後來法醫嚟到啦，就發現呢一個女人條脷咧就係
斷咗嘅，即係其實講係講割傷嚇。咁但係後來呢個條脷割傷嘅嘢咧，即係如果你根據翻報紙報道上到法庭嗰度咧，法醫就話好可能係佢哋接吻嘅時候太激烈而割傷嘅。但係呢個其實唔成立嘅，因為咧阿麥基立話俾我聽咧，嗰個煙灰缸啊打到佢嗰個下巴呢啲地方全部爛晒，成塊面打到碎晒。嗰個脷咧係俾嗰個煙灰缸嗰個鐵片咧，成個脷割到差唔多斷嘅。咁而佢個死因係因為佢割斷咗佢條脷啊。嗰啲血啊入咗佢個身體入邊咧，係喺個肺部嗰度，佢係死於窒息嘅，基本上係浸死，係俾自己啲血浸死嘅，係打到呢個程度啊！血液流入肺部窒息致死嘅，係者係打到咁樣，即係有時又加埋咧，佢哋其實個管房佢入去嘅時候咧，都唔係叫即刻入去嘅，佢就係俾呢個呢個人拱開咗，即係嗰陣時係點樣咧？嗰陣時係嗰個即係嗰個男人逃走嘅時候咧，第一就先就聽管房聽到人嘈交啦，佢哋入咗半個鐘頭嘈交啦，但係嘈完交之後咧係靜翻晒嘅，係過咗一段時間，嗰個男人先走嘅，唔係一嘈完即刻衝出嚟嘅。咁即係話咧，管房聽到個房入邊有人嘈完交之後冇晒聲就唔理啦，起碼過咗半個鐘頭有多，個男人先出嚟，出咗嚟之後管房就話你要唔要續租？因為你係租1個鐘頭嘅，因為嗰個阿琴姐咧係冇錢嘅，通常咧嗰陣時好似話22蚊1個鐘嘅，琴姐係要俾22蚊先去咗間房嘅，但係因為知道佢真係好窮，好難揾到個客，所以係收佢18蚊，而且係可以後俾嘅。咁所以嗰個外國人入出到嚟嘅時候咧，管房就話你係咪想續租？係嘅，你俾咗18蚊我先。跟住嗰個男人就話唔係，我要走。咁佢就話你唔好走，拉住佢唔俾佢走，因為佢未俾錢。咁係因為咁樣佢先打佢一拳，先至奪門而出嘅。到佢走咗之後，管房見到唔對路啦，咁先去追阿琴姐攞錢，就去嗰度就敲門，然後就攞鎖匙入去，就見到佢死咗。咁所以其實中間咧有半個鐘頭到35分鐘嘅時候，嗰個中間嘅，所以有足夠時間咧，就係等佢嗰條脷咧啲血咧流落去浸晒個肺。即係佢當時係即刻除完膠即刻走，即刻入去，都未必會去到有足夠嘅時間浸死佢。佢係俾自己啲血浸死嘅。咁好啦，咁你講到啦，就仲發現咗有個火柴盒係咪？係啦，咁呢個火柴盒咧，亦都知道邊間酒吧噶嘛，咁啊變咗一係死者，一係兇手啦，梗係同呢個酒吧嘅關係啦。亦都咧見到咧，當時有個鏡嘅，鏡上面有血跡啦，同埋有啲指毛嘅喎嚇。有一隻指毛喺個鏡嗰度，一隻指毛。咁啊，跟住咧，咁當然就縮窄範圍啦。嗰陣時阿麥基立咧係得到上級嘅批准咧，就帶埋2個即係西人警察咧，就去翻嗰個酒吧嗰度咧，就去揾料嘅。咁後來咧就揾到阿琴嗰啲姊妹啊，其實原來佢哋呢班比較年紀大嘅性工作者咧，都係去招呼嗰啲咧水手啊。咁多數咧都係集中係貨輪嘅水手。咁其實嗰陣時啲水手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水手嚟香港啊，尖沙咀啲巴嗰度，有啲咧係嗰啲美國大兵啦，係咪？有啲咧就係客輪啦，有啲係貨輪啦，好多唔同嘅呢啲嘅外籍人士嘅。咁後來咧就亦都咧就做咗拼圖喎。係嘛？因為司徒管房係見到佢樣噶嘛，咁啊憑佢個形容咧就拼翻嗰個拼圖出嚟，就唔係照片啦，係畫出嚟嘅。咁啊見到有2撇鬚啊，一個外籍人士嘅樣嘅。但係都好犀利嘅咧，就係話呢個拼圖後來咧同埋個真正嘅兇手咧係好相似嘅，差唔多幾乎一模一樣嘅。咁呢個拼圖又點啊？跟住又發俾全香港嘅人啦，即係有冇人認得呢個人啦？係啊，其實就用個拼圖咧，又想邀請當時喺個附近，佢應該係估計佢係上個的士嘅咁報道。咁啊話咧希望咧的士司機咧出嚟就講啊載咗佢去邊啊咁樣嚇。咁啊長話短説咧，就真係有個的士司機咁啊出咗嚟就講咧，就話嗰晚咧果然係接咗一個洋人，就喺美麗都大廈附近嘅，即係隔離嗰2條街嘅，就接咗咧就去黃埔船澳，即係太古船澳係嘛？而家冇咗，而家係太古城嘅。呢黃埔啊？即係太古城嘅。太古城喎，太古城嗰度就另一個名，好似係叫做。係佢而家叫黃嗰陣時叫汪埔嗰個係即係嗰度嚟嘅。咁但係個的士司機咧就好記得佢，點解咧？因為咧就車咗佢好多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碼頭啊，又去咗北角啊，又去咗好多個，最後咧先至去咗呢個太古嘅，即係而家嘅太古城嗰度。咁去到嗰度之後咧，嗰個開閘嗰個人咧都記得呢件事嘅，因為佢係差唔多凌晨成3、4點嘅時候，嗰陣時3、4點嘅時候，佢叫人開門嘅。咁而咧的士司機嗰陣時咧就記得咧就話呢個上的士嘅人咧就講唔到自己想去邊嘅，就講話想去東山號嘅。咁啊大家就摸咗好耐，咁結果咧就送咗佢去到就入咗個閘，咁個的士就走咗啦。但係個的士司機係有提供到證據嘅。咁但係嗰個的士司機嘅證據咧，當時係冇俾警察局接納嘅，啱啱開始嘅時候。係喺一啲咧劈埋一邊嘅。
啲文件嗰度嘅。咁點解會係咁咧？因為東山號係啊，因為東山號，奇怪咁佢哋見到呢啲係中國輪船嚟嘅，又唔關事啊。咁後來又係等阿麥基立咧去抄翻嗰啲冇人睇嗰啲文件咧，先揾到啊。咁佢講個 version，即係你聽翻佢自己本人講嘅，梗係好啦。即係你聽英文台啦，即係佢嗰邊就講得好詳細嘅。咁好啦，咁啊跟住佢哋就揾到個船啦，咁啊弊啦。揾到個船嘅時候，已經個船開咗啦，係2日之後啦。咁結果個船咧就去咗翻澳洲，係啊，去係咪紐西蘭？紐西蘭嘅奧克蘭港啊，係啊，嗰個地方啊，咁啊用幾日時間先去到未啊？有排都未去到，應該係話嗰船。咁已經知道開出咗啦，咁啊就我知道咧就開始諗住等佢落船嘅時候咧，就去揾佢拉佢最好噶嘛，照計係咪？咁要講下船澳咧，當日咧其實都係一個小插曲嘅案發當日。咁咧就一個船員咧，就係報案咧，就係話咧佢塊面咧就好多傷勢，嗰啲傷勢咧就係一個船澳嗰度咧嘅劫案發生嘅。咁啊報案嘅人咧就係佢啦，同埋咧其實就係架貨輪上邊嘅醫生同佢一齊報案嘅。係啦，咁個醫生嘅講法咧就係佢嗰晚就同船長咧凌晨3、4點鐘咧就喺船長室嗰度飲酒。咁跟住咧就呢個船員就走入嚟就話受傷俾人打劫。咁但係睇見佢啲傷痕好奇怪，咁就話船澳打劫好緊要嘅喎，因為呢啲船澳好多啲外國人噶嘛。咁於是就拉住嗰個醫生就拉住呢個水手去報警，咁就話俾人打劫，搶咗隻錶咁樣嘅話受傷。但係其實個醫生根本都唔信佢呢啲傷勢係搶劫嘅。係咯，即係你畫你塊面嘅咩會？係咯，女士畫塊面嗰啲傷勢冇嚟係打劫，好唔同噶嘛應該係咪？係咯，咁所以佢就覺得呢個人，因為你如果船員打交啊呢咁嘅嘢行為不檢就唔用你㗎啦嘛，會炒你㗎嘛。咁於是就有呢個報警記錄啦。咁呢個報警記錄就會知道咧，嗰個船員個名叫 Clemens，John Clemens。咁好啦，無論點樣好啦，個船就開走咗啦。咁啊，跟住咧已經有好多嘅資料啦。即係第一就話有個可疑人物啦，去咗船澳啦。係啊，有個頭先講血跡指紋啦，又有火柴盒啦，係咪？咁啊亦都知道個船開咗，上面嗰個就係頭先個 John Clemens 啊。咁佢梗係想申請經費咧，就去呢一個奧克蘭啊，等呢個人落船啦。但係你申請經費都有原因㗎，警察部唔係話你都唔知係咪真係捉到呢個疑兇嘅就俾錢你㗎。咁於是乎咧，佢哋咧就發電報俾呢一個船長，咁咧就咧話俾佢聽有一單咁嘅事，香港發生過咁嘅事。咁個船長咧已經完完全全知道咗咩事啦，謀殺案啦，係一單謀殺案嚟嘅。咁咧就咧話俾佢聽啊，咁咧就要求呢個船長揾呢個醫生，會唔會可以講翻其實當日報警啊個詳細嘅內容啊？可唔可以寫一個 statement 啊叫做清清楚楚咁寫翻當時咩事出嚟？咁醫生其實頭先你講啦，由頭到尾都唔係好信呢一個船員噶嘛，係咪？因為嗰啲傷勢都唔似係打劫噶嘛。咁呢個醫生亦都原原本本咧將佢嘅所見所聞同埋佢嘅睇法咧，就寫咗個 statement 度，俾翻香港警察部啦。咁呢個咧就對於佢哋申請當然好有用啦。呢個第一步啦，咁就知道咗啊，原來個醫生都唔信佢啊。第二步就好想攞嗰啲指紋嘅校對啦。咁但係因為77年嗰陣時嘅科技啦，電報你都係得咁多嘢可以講嘅啫。嗰陣時打電報都唔係好詳細，都要盡量精簡嘅，如果唔係好貴，每個字計嘅。咁但係佢哋都盡咗能力咧，就想將佢嗰個指紋啊，即係攞到翻嚟，但係一塌糊塗嘅翻嚟嗰個樣板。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佢哋都覺得夠料啦。有一啲表面證據啦。咁於是係送咗4個警員。4個警員。警司陳宇商。仲有3個督察嘅都係，首先就神探高級督察麥基立啦，仲有一個叫龍玉全嘅，仲有一個咧係隸屬尖沙咀警署嘅外籍嘅高級督察嚟嘅嚇。係啊，咁啊真係都不遺餘力啊！即係雖然係一個年邁嘅性工作者，但係個生命都一樣係咁重視啦。咁佢哋就過去啦。咁啊過到去咧，佢哋應該係早嗰架貨輪嘅1日到過到去嘅。咁嗰陣時未到，已經係同奧克蘭嗰邊啲警察咧講咗香港有4個警察過嚟辦案啦。咁但係因為佢哋冇經過啲即係叫引導啊，冇啲經過法庭噶嘛，全部都係自己過去問嘢嘅啫嘛。佢只係一個禮貌嘅協助嘅啫，佢唔可以喺嗰度拉人㗎嚇，呢個好肯定㗎。即係嗰個疑犯可以話我唔跟你翻去嘅，咁你就要通過法庭咧係做呢個引導啦，即係要搞一輪，同埋你又要睇下嗰陣時奧克蘭同香港有冇引導法例啊。總之你要搞到天翻地覆，咁佢可能係好難捉佢翻嚟嘅。好啦。咁而咧個船長又好好嘅，個船長話：我哋知道你時間緊迫，如果萬一你呢2日我哋嘅船要開走噶啦，你呢度上落貨啫，你搞唔掂嘅話咧，我哋下一點咧去斐濟群島，你哋4位探員嚇，
你哋4位探員運下貨啊，幫手一係啊，齊。叫埋佢哋一齊跟埋呢4個探員，跟埋個船去斐濟，咁你可以慢慢去問你要問嘅嘢啦，喺個船度問。咁佢哋梗係好唔想啦，咁嚇。咁好啦，咁啊到佢哋到咗啦，咁咪第二日啦，咁佢哋架船到咗啦。咁跟住就係嗰4個警員加埋紐西蘭1個警員。係。咁咧，於是咧就同佢哋上船啦。上咗船之後咧，就去咗船長室先嘅。大家要諗好晒點樣講、點樣問。咁最後咧，佢哋諗咗好多方案啦，包括係咪跟佢哋去斐濟啦。佢哋就商量咗好耐啦。最後咧個決定咧就係邀請呢一個 Clemens 去船長室嗰度見面啦。咁呢個 Clemens 咧，船長嗌佢一定要出現㗎啦。見到咧就 exactly 一樣咧，就係個拼圖嗰個兩撇須嘅樣啦。咁佢哋4個咧，梗係不動聲色啦，但係心裏邊就暗喜啊，知道仲唔係你。咁咧就開頭咧就問佢咧，其實就話咁講喎，就話喂，你咧依家揾到你啦，你咪香港報案話俾人哋打劫嘅，啱啦。依家我已經捉到疑兇啦，你咧就要幫我翻去香港咧協助認人啦，同埋協助我哋做檢控嘅程序咯噃。係啦，咁呢個咧就麥基立都承認係佢嘅 ，OK 嚇，咁咧就話俾佢聽，就係因為嗰個謀殺案。其實如果即係呢個男仔都係24歲，佢都係後生，真你聽晒落去之後，你就會覺得佢真係少不更事啊！即係警察講咩你信乜？咁啊就以為哇4個警察喺香港飛嚟，就你嗰個唔見咗，打爛你隻錶，即係搶咗你隻錶啊，同埋話你塊面咁大件事，4個警察嚟，佢信喎。咁好啦，咁啊話你願唔願意跟我哋翻香港咧，就協助調查呢一單，即係你俾人打劫去做證人。咁佢諗都唔諗好啊咁樣喎。佢真係信噶嘛。咁跟住咧，咁然後佢就話啦，咁你快啲去執嘢啦，我哋即係同你安排坐飛機翻香港啦咁樣。咁佢話我而家落去執嘢。咁嗰陣時麥基立都驚住，哇有冇咁順攤？你係咪想走啊？係啊。咁麥基立話：你落去啊，我都跟埋你落去啊，我未見過船入邊係點樣，我想去參觀下。咁麥基立咧就跟咗呢個24歲嘅 Clemens 咧，就入咗佢住嗰個船艙度啦。咁咧就見到佢想着鞋啦，着衫換衫咁樣行噶嘛。咁咧佢一望咧，阿神探就即係神探啦，見到其中一對鞋上邊咧係有啲血跡嘅。咁當然我咁都係有少少舊咗啦，係咪睇到？咁咧即刻喂，香港呢家啲天氣咧，你啲着咩鞋咧？喺度傾偈就話呢對鞋先啱啊，其他啲鞋可能潮濕啊咩，可能講咗好多原因啦，就氹咗佢咧，就着咗有血跡嗰對鞋嘅。係啦，咁嗰個即係24歲嗰個啦，即係個 Clemens 又好啊，咁就着咗嗰對鞋，佢自己可能就睇唔到上面有血啦，即係有啲啡色嘅血跡，但係麥基立一睇已經知係咩嚟㗎啦。咁於是咧，佢就着咗嗰對當時殺人嗰對鞋，咁啊就跟住呢4個警察咧就離開咗船啦。咁當晚咧，佢哋冇即刻就有飛機翻去嘅，佢哋仲住咗酒店一晚嘅。咁啊，麥基立咧就叫奧克蘭啲警察咧幫佢打電話去佢哋訂嗰間酒店。講到明咧，你哋一定要話你哋冇晒房，爆晒房。咁咧要整到嗰個情況咧，就係警察係要同呢個 Clemens 住埋一間房，因為唔夠房。咁麥基立就安排咗咧，就佢就同呢個 Clemens 一齊瞓啦。咁佢哋幾個咧仲喺度諗，哇！如果佢醒目啲嘅，知道啫，我哋嚟拉佢嘅，會唔會發難啊？會唔會殺死埋我啊？即係好驚啊！間房有煙灰缸㗎嘛，因為係就係咁啊！房有煙灰缸，咪幾個仲喺度打晒暗號啊！因為我有咩事啊？你又幾點鐘嚟 check 下我啊？啲咁樣咁，但係就冇嘢，一宿無話。咁啊，跟住等到有飛機嚟啦，過咗唔知1日半日咁樣啦，第二日啦應該，咁就幾個就上飛機啦。咁上到飛機之後咧，一聽到廣播咧，知道飛過咗，望到下邊大嶼山咧，麥基立就即刻話，即刻拘捕啦，係即刻就拘捕 ，declare arrest 啊呢個就係即刻就拘捕佢啊 caution 佢啊 call 文啊，即係 caution 咗佢話俾你聽，我而家拉你。咁我問個神探話，咁佢點啊？咁佢話佢第一個就係好驚訝啦，跟住好嬲咯。佢一路嬲到上蓋咁都係好嬲嘅，因為你呃我啊嘛，即係呃咗佢翻嚟。因為如果佢當時唔跟佢翻嚟咧，你好難搞嘅喎，係嘛？因為即係根本係冇嗰個司法管轄權噶嘛。佢嬲都冇用啦，但係佢真係殺咗人啊嘛，係咪？咁而且咧，嗰啲證據都幾強嘅。咁因為第一件事咧，就係的士司機就出嚟認到係佢啦。咁當然個管房認都係佢啦。嗰啲即係喺酒吧度，佢帶佢離開嗰啲姊妹都認到係佢帶咗阿琴姐走啦。最重要嘅咧，最入罪就係個指紋。即係呢次就慢慢同你驗啦，個指紋就對到嗰個鏡上面嘅指紋。咁仲有嘅就係嗰對鞋上面嘅血跡係，又係死者嘅血型嘅血跡。
係啦，咁所以咧就佢個死者嘅血型都係 AB 型嘅嗰陣時，都係特別啲嘅血型嘅。咁所以咧佢今日係講係冇得走咯。咁於是咧就係裁定咗咧就係謀殺罪名成立嘅。咁跟住佢都上訴嘅，佢就提出咗咧喺上訴庭嗰度咧就上訴，而且佢咧個律師都唔錯啊！佢律師嗰陣時揾列顯倫嘅 Henry Litton 嘅，佢都揾到列顯倫嘅。如果你揾到列顯倫呢一種級數嘅律師咧，其實佢屋企應該都係有錢嘅，可以咁睇。御用大律師喎，當年都係。係啊，所以即係你從呢啲蛛絲馬跡睇咧，呢個 Clemens 係咪一個普通嘅攞法援嘅人嚟嘅？嚇咁跟住咧就知道咧佢再去上訴到去樞密院嘅，都係被駁回嘅。咁但係奇怪在咧呢個案件咧，除咗喺麥基立嘅印象中、記憶中，我哋可以揾到有限嘅中文報紙中，所有嘢都抹晒。我覺得都係外籍人被判謀殺罪都係好容易抹晒嘅，成日都，我懷疑係咁。即係呢個係抹得好乾淨咯。因為又另一單都係咁嘅，又係咯。係有另外一單係，即係呢啲係抹得。97年之前，可能佢有個 project 係特登要做呢啲嘢噶嘛。有冇咁勁啊？英國。咁我有問過麥基立嘅，我話你知唔知呢個 Clemens 後來點樣啊？咁佢就話應該係坐咗15年。咁係咪翻返去英國繼續坐監啊？成咧就唔知，因為佢哋有權翻去英國坐埋嗰啲預期啊嘛。咁但係就怪就真係好怪咯，即係去到完全冇晒上訴嘅記錄，揾唔到。我哋而家仲喺度努力咁揾緊英文報紙，咁啊希望可以睇下微型菲林，因為呢單案我問過。佢話好大新聞嘅喎嗰陣時，照計英文報紙會勁啲添咯，都報好多報導啦，因為牽涉一個外籍人士。係咯，就牽涉一個外籍人士咁奇怪咁奇情嘅係嘛？即係因為去光顧性工作者，發現咗原來佢年紀好大，個假髮跌出嚟，牙跌出嚟，咁樣所以咁奇怪嘅嘢冇乜可能係完全冇提咯。咁我哋都會繼續去揾嘅，即係睇下會唔會揾到其他更加詳細嘅資訊。咁但係都係好在咧，我哋都揾到好似麥基立咁樣嘅當時處理案件嘅一啲資深嘅警員啦，我哋先可以知道咁多咯。咁所以我哋都要想趁住咧，而家仲有咁多人喺度嘅時候，大家仲係在生同埋記憶好好。阿麥基立嘅記憶係好好，陳述力都好高。佢後來喺警察部退休咗之後，佢做咩啊？做咗 barrister，即係大律師。佢喺英國做大律師，做得幾成功㗎。係啊，咁我哋呢度即係都會喺英文台嗰度訪問佢嘅。咁嗱，我哋就算點樣講得好都好咧，都同當事人自己講咧，一定有啲差距嘅。咁如果你想原汁原味聽咧，咁你去危險入2.0嘅英文台啦。咁我哋已經盡咗能力咧，照顧翻嗰啲唔中意睇字幕嘅觀眾啦。咁就嚟睇佢，我覺得好似一個神探嘅，真係佢講嘢。係啊，係好㗎。好啦，咁樣今日就到嘢。channel 好，記住 comment、like and share。再講過嗰句啦，嗰句好緊要嗰句，再講多次。好，如果中意呢一個頻道，記得訂閱、讚好，同埋多啲寫多啲嘢留言俾我哋啊。多謝晒。